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ex。嗱，我呢個假髮已經戴咗10幾日啦，攞低俾大家睇下先。我哋睇下我呢個假髮戴咗10日之後咧，周邊咧黐頭髮嘅狀態，其實還 OK 㗎嚇。睇一陣間我點樣將啲膠寫落嚟。嗱，通常家用嚟講，我哋一個呢個係社交水，呢個噴上去嘅，噴喺黐膠，噴喺我哋黐膠嘅地方，將佢溶解下，然之後啲膠就好撕落嚟㗎啦。另外一個咧，呢個係卸膠棉。嗱，我哋攞嚟講嘅話咧，就好似女仔卸妝棉咁樣嘅，呢個更加好用。呢個咧就係一片一片嘅。咁樣我哋喺度卸膠嗰時，嗰啲膠啲殘留膠水咧就會黐喺手上邊。但係即係方式好簡單嘅，攞卸膠棉輕抹咗佢 ，OK。咁樣嘅話咧就會減少我哋頭髮嘅呢啲頭髮嘅損耗。嗱，呢個動作做一遍之後咧，將雙面膠上面黐有頭髮嘅地方咧整乾淨佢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呢個雙面膠撕落嚟啦。嗱，OK。嗱，呢個咧係卸膠棉絲嘅，你睇成個面可以撕到好乾淨。嗱，去睇呢個撕咗膠嘅面好乾淨㗎，滑雪雪㗎。記住啊！呢條前額嘅頭髮比較薄、比較隱形嘅呢個材質，所以我哋撕嗰時候一定要慢慢撕。記住啊，係一定係按住我呢個手指按住內膽內岸呢個膽位，然之後咁樣撕佢受力面咧喺入邊。如果向外邊咁樣撕嘅話咧，個受力面咧就喺呢個手嗰度，咁樣會將你前額啲頭髮掹晒佢嘅。呢個咧就係撕膠嘅小技巧。如果有問題可以係鄰居幫我留言喎。